都係油塘考試區嘅考牌中心。咁我示範考試嘅其中一條路線，而家首先示範係泊位。咁我哋檢查過所有後鏡波棍之後咧，我哋打油燈準備開始睇過兩邊，慢慢向前，攞直架車同個泊位平衡，打咗指揮燈，一路慢慢向前。當我哋架車過咗個泊位之後咧，咁我哋準備泊車啦，拉手掣，打左燈，後波，慢慢後。當我哋嘅車尾黃色嘅貼去到泊位個雪糕筒，我哋就開始後行，一路。當個車尾綠色嘅貼去到白界，咁我哋停咗，回2個圈，然之後繼續後到黃色嘅貼，去到泊位界，我哋繼續一路扭，繼續後到架車平衡喺個泊位裏邊。仲係要咧架車平衡之後咧，我哋要睇到嗰個黃色貼入咗去個泊位嗰個黃嘅四方框裏邊。如果未咧，我哋要繼續後到我哋架車入咗去黃色嘅位 ，OK， 咁就拉手掣。P 泊位嗰個黃嘅四方框裏邊。如果未咧，我哋要繼續後到我哋架車入咗去黃色嘅位 ，OK。拉手掣 P 檔，咁我哋就等考官檢查呢個位 O 唔 OK 啦。如果 OK 嘅，好，咁我哋就繼續行埋打油燈，路邊幫忙喺兩邊，記住扭翻出嚟，記得睇盲點啊！望邊鏡睇盲點，冇啦。咁我哋而家一出咧，就要出到右邊呢行行車線，因為左邊係好多車停嘅，所以我哋一出就要右邊。我示範嘅咧就係前面嘅路口轉右，跟住下一個路口都係轉右。我哋扭啲軚望望，再出再望嗱，因為有架旅遊巴停喺度，咁所以咧我哋要停開啲，又要睇車嗱，兩邊都睇。再出再望嗱，因為有架旅遊巴停喺度，咁所以咧我哋要停開啲，又要睇車嗱，兩邊都睇。不斷睇，冇車。因住前面架車佢會停嘅，我哋慢慢去打油燈，行返正當嘅中間位置，一路向前行。嗱，小心啊！呢個路口我哋唔好過早扭太油，右轉啊！小心啊！右轉啊！小心啊！冇車啦，清楚啦。如果過早扭軚就會唔係行咗呢邊，行咗逆對面線㗎，一路向前行。架貨車，我哋打燈準備爬個頭望盲點，望盲點。嗰架車，我哋準備右轉，小心迎面冇車嚟啦。我哋準備轉彎，望後鏡，一路向前行。見到乜？前面係整路，係道路維修，我哋要行右啲。
亦留意迴旋處。我哋轉呢個彎係先行左線，再揾機會轉右線。而家我哋打右燈，望後鏡，望後鏡冇車，再望邊鏡冇車，再望邊鏡冇車，盲點即刻邊鏡冇車，盲點即刻就要去㗎啦。前面紅燈，我哋要慢睇邊鏡，適當距離停車，拉手掣。綠燈啦，開車。我哋去到前面個紅燈右轉，右轉係高超道，小心左邊，打右燈，慢啲。留意左鏡，再睇，再睇。嗱，而家去得啦，我哋小心前進。望過要去嗰個方向。我哋就回軚，坐等後方望下左右。當嗰個黃色貼去到黃界就回軚，當個黃界去到坑渠嗰個邊就停車啦。望下左右，咁一路向前留意夠唔夠轉呢個彎？夠啦，冇問題。我哋一路出嚟，跟住係左轉，打左指揮燈，留意右方嘅車，有車嚟，我要停。再睇，仲係有車嚟，等啦，小心，耐心等。冇車啦，我哋準備去。因為左邊有架車停，我哋要爬佢頭打燈，望橫點。如果阿 Sir 要求我哋過咗巴士站停車嘅，咁我哋照做啦。當然係一路慢打左燈啦，留意邊鏡，過咗啦，好停車，拉手掣。準備再開，望下睇邊鏡，睇邊鏡，盲點，盲點，再睇，再睇，咁啊繼續去啦。呢條都仲係叫做高超道，前面修路，過咗修路咧，我哋要轉右邊嗰行嘅啊，因為右邊係可以轉，一路駛過嚟。啱啱轉綠燈，我哋繼續向前行。攞正之後，
嚇，我哋小心佢。迎面呢有個小巴停喺度，我哋要準備爬頭。迎面冇車嚟，準備爬頭望邊嘅。迎面冇車嚟，準備爬頭望邊鏡盲點，望邊鏡盲點，攞開啲。車嚟，準備爬頭望邊鏡盲點，攞開啲。過咗小巴望下佢，靠翻左，繼續向前。以前呢個身體唔係你望得夠遠嘅，我哋可以由窗口由另一邊。我哋又準備爬頭啦，打油燈，冇車嚟啊！有啦，要停車。好，再睇。好，再睇。小心，小心，打翻左燈，望下佢，行翻埋嚟。有的士爬頭，我哋小心啲嚇。好多車爬頭，呢度因為道路係闊啲嘅，咁我哋留意啲車爬頭。好，小心前進。呢度唔好太快啊，大概40公里到就好㗎啦，個時速嚇。一路前，我哋一路跟翻左線去。有車嚟，我哋要等啦。有車嚟，我哋要等啦。冇車，我哋去啦。我哋揾機會轉右邊，望下盲點。小心轉呢個彎，好多人行咗出馬路㗎，我哋慢慢行，耐心慢慢去。好多人行馬路嘅呢一區啊，我哋小心慢慢。繼續向前。到此呢，行翻落去就考完呢條路線啦。好，拉手掣，入 P 檔，熄鎖匙。咁到此呢。